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。今日咧會同大家講解下乜嘢咧為之一個有效嘅耳石復位。嗱，一個有效嘅耳石復位咧，我哋最重要咧有幾個因素嘅。第一就係話我哋究竟耳石復位，我哋首先做檢查，我哋復位嘅方向係咪準確，係咪正確？呢個第一。第二就係話我哋耳石復位，我哋係咪可以完全透徹咁樣去處理耳石個問題 ？OK。第三就係話我哋做完耳石復位之後啦，我哋對於我哋個頸椎或者我哋個前庭系統嘅功能上面，我哋有冇一個後續嘅處理或者後續嘅改善？嗱，我哋咧會逐樣同大家講嘅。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話乜嘢叫一個好準確嘅檢查之旅 ？OK， 就係話啦，究竟我哋而家做耳石復位，我哋係咪對準耳石移位去真係移位個方向我哋做復位咧？嗱，我哋要知道啊，我哋個耳仔咧，我哋每邊耳仔咧都會有3條管道嘅，包括左邊嘅向前啦，左邊打橫同埋左邊向後，右邊都有向前打橫向後。即係話，首先最簡單，我哋要明白我哋耳石移位咧，最基本會有6個方向咧，個耳石咧會跌咗去呢唔同嘅管道。咁所以我哋一定咧做治療之前啊，一定要有一個好準確嘅檢查，去知道究竟我哋耳石咧移位去到邊一個方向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樣嘢啦，就係話，當我哋假設知道我哋係右手邊向後嘅方向有耳石移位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叫 Apley Maneuver 啦，一個好簡單嘅例子，我哋就會做 Apley Maneuver 咧去幫佢解決呢個問題。好啦，但係下一個情況就係啦，如果我哋做 Apley Maneuver， 我哋做呢個方法耳石復位嘅方法，咁但係咧我哋有合理嘅期望咧，就係做完一次咧會好啲，做完第2次會好啲，做完第3次甚至冇晒。即係話我哋叫一次比一次好，我哋需要連續做3次個耳石復位。好啦，第二個情況出現啦，就係假設我哋而家知道係右手邊向後嘅方向有耳石移位，咁但係我哋做咗3次耳石復位之後都未，我哋見到個眼球都仲係跳緊，咁我哋要知道，即係代表我哋叫右邊向後管道，我哋做 Apley Maneuver 未必有效去處理個復位。咁所以就話啦，當我哋假設我哋已知道我哋係個準確方向啱，但係如果我哋嘅方法係錯的話，好啦，或者方法唔啱嘅時候，所以我哋要嘗試轉另外一個方法。呢度亦都我哋講緊第2個核心啦，就係話我哋耳石復位係咪透徹？即係話假設我哋叫做一個 Apley Maneuver， 我哋可能假設有100粒耳石，我哋復位幫佢復位咗50粒，但係其他情況之下仍然可能仲有剩低50粒嘅耳石未解決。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除咗 Apley Maneuver 之外，我哋可能就要做一個叫 CMOD Maneuver， 另外一個方法，或者一個叫揈嘅方法，將剩低嘅耳石我哋叫倒佢出嚟。咁所以我哋嘅情況就係咁啦。第一樣嘢就係話，究竟我哋復位嘅方向係咪正確？我哋揀嘅方向啱唔啱？第二樣嘢，我哋係咪復得透徹？而且即係話，我哋係咪可以將完全所有嘅耳石我哋叫清除？好啦，第3樣嘢就係話，究竟我哋耳石復位之後，耳石係會影響咗我哋個前庭系統，同埋影響咗我哋個頸椎嘅問題。咁究竟我哋耳石移位之後，剩低嗰啲浮下、虛下嗰啲問題，我哋有冇解決咧？呢個就係我後續嘅問題，得唔得？所以咧，好多病人成日同我哋講咧，就係話以前咧我睇咗耳鼻喉科醫生啦，或者睇咗其他物理治療師，或者自己屋企咧做耳石復位，點解做完之後嗰陣時好翻？咁但係咧嗰陣時你當假設好翻啦，咁但係過一排又出嚟咧，我哋就會答啦。究竟第一復位嘅方向係咪啱？第二復位我哋講緊係咪完全透徹？第3就係話剩低嘅前庭系統或者剩低嘅頸椎嘅問題，我哋有冇解決？咁所以咧呢3個題目咧，或者呢3個概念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深入嘅課，即係一個好深入嘅課程咧，或者同大家再繼續講解啦。咁大家要明白啦，就係話如果我哋要處理咧耳石復位，我哋一定咧要做一個好全面嘅檢查。咁你諗下啦，我頭先講咁多嘢，背後咧都有好多嘅學問嘅，所以我哋叫一堂嘅治療啊，至少我哋包含檢查啦、做治療、再做講解咧，起碼至少需要30分鐘，我哋先做一個最有效嘅耳石復位。咁所以個情況啦，假設你以前睇其他醫生，呢度咧我哋唔係講其他醫生唔好啦，咁但係只係講啦，就係話如果你真係要做一個有效嘅耳石復位，你需要有一個全面嘅檢查、全面嘅治療。然後咧，最後再一個好合適嘅家居你個講解咧 education 教育，咁咧我哋個耳石咧先可以長遠咧咁樣去改善呢個問題，好冇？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歡迎喺下邊留言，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。希望你嘅耳石問題可以盡快得到解決。